媽島啊，榕樹灣碼頭。咁啊，我哋過去睇風車啊，嗰邊呢一個南丫風采發電站啊，咁就開始停運啦。咁啊，遲啲咧就會拆埋佢，因為嗰啲機件啊、零件啊，全部都老化啦。咁所以正式就退役，而家都見佢停轉咗啦。好似話年中就會拆，咁所以趁佢未拆之前過嚟影一影相。呢一個風車我冇影過，咁啊今次可以過去影一影，順便山行者100蘆荻關山啊，都仲未打卡，又可以去埋啦。樹灣大街，哇，好旺啊！唔知係咪啲人個個嚟睇風車咧，知佢拆，定話係不嬲都咁旺噶？呢度唔驚冇嘢食喎，又有巴，又有中餐海鮮。喂，睇車啊！我哋啊未上山啊，已經開餐先啦，仲係甜品啊！啊，正啊！一張相唔行多幾 K 嚟消化佢都唔掂啊！香港啊，知唔知啊？哦，係啊，呢啲係啊，兩溝豆腐花，哇，真係南丫北段學校打交啊！嗰兩隻雀喺度佛佛聲，誒，斑鳩啊！打交，所以已經打交啊！哇，呢蚊唔咬啊，達哥嚟而家？唔係啊，我話都冇乜記性嚟代嗰啲嘢啊。喂，有絲帶喎，行落去？唔係。哇！我哋上咗冰山啊！你睇下喺路邊亦都有冰喎。頭先都肯定去過0度以下。但係 OK 幾快喎，都呢度。食水配水庫啊！嗰邊洪聖爺灣啊，泳灘咁啊，好多時啲山友都係呢邊上，咁啊裏邊嗰條路咧亦都 OK 嘅。下次咧你畫線，我唔識畫。唔好咁謙啦！好似啊，勁一師兄嗰條線短程快。呢條係咪快過你話行嗰條好多？冇錯，雖然冇景睇係快，快靚啫，唔緊要。雖然好多蚊大快。景就喺前邊個風車度啦。我哋行內邊嗰條路就快過外邊嗰條。你唔好再叫我畫線啦。咩唔叫你畫線啊？你已經進步咗噶啦！南丫風采發電站啊，係咪已經今日我哋完成咗噶啦？係啊，去食晏晝噶啦。幾靚呢個位喂！不過就唯一唔好就停咗咯，停運啦。應該將近就嚟拆噶啦，唔知幾時。用咗有20年啦。啲零件又老化，又某啲部分出現裂痕，所以中電話要停咗佢啊！定港燈啊？中電定港燈啊？港燈啊 ，sorry， 係港燈啊！南丫風采發電站，行入去睇睇先。好巨型啊！呢個風車。港燈啊，下邊睇就其實平平無奇嘅，係離遠望、離遠影就靚啊！潔淨能源啊，N7118。主要組件，年中到啦，係資料顯示就會拆咗佢噶啦，所以要打卡就好快啲嚟啦，因為遲啲呢個位可能都會圍封噶啦。
而家仲可以行入嚟。你睇下，風車又唔影，影呢條咩隧道啊？擺下機喺度，攞個手機程式啊自拍啊！佢哋幾個。好，越嚟越多人啦！我哋打晒卡，影晒相啦。咁啊，經呢個蘆荻灣村呢條路去蘆荻灣山，食晒尾喎！呢個狗狗應該冇晒傷力啦。唔係，唔好理佢，直行直過得㗎你呢啲。喂，呢個位都幾靚啊，影出去。我哋行翻轉頭啊！行翻我原本畫嗰條路線先得，阿師姐呢邊呢條路線要兜圈啊！出翻嚟，由嗰邊嗰度灰徑過去。呢度有上個艇嘅，艇都可以過去。呢條灰路過蘆荻灣山，望到上面嗰度。師姐，都係過返嚟呢度啊！你話唔行回頭路啊嘛，咪行呢度咯。都係我啦，係我錯，係我錯。冇錯冇錯。嗱，呢度我有準備嘅，一陣間要刮腳我就入對紋上嚟，一拉起佢就可以。啊！你行山你都冇準備呢條短褲，你咁夠膽？幾好行呢條路。係咯，行刮腳咪好啲咯。呢條路唔錯喎，清晰好行，係冇景啫嘛，但係唔使行回頭路啊！喂，呢啲路徑多人行咧，係咪呢啲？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嗰個畫面暗咗好多，因為個天而家黑晒啊，仲有行雷聲添啊！點啊，師姐？就喺呢度上啊？我都話得落係，打到卡啦，走啦卡啦，打到啦，咁唔上去咯喎，唔得，因為行晒雷喎，點要行埋去㗎嘛？行晒雷，未影相我梗係要上埋去啦。有卡打係咪？有啊，上去先。係唔好講咁多，霸埋上去先啦，奶都奶啦，嗱嗱聲啊，唔係講笑啊，個天依家係黑晒啊，雷聲啊！應該有雷暴將會發生，所以嗱嗱聲過去蘆荻灣山打咗張3人仔100先。呢條路都非常之清晰，碎石。哇！呢邊呢個景都係睇到風車。到頂啦，到頂啦！有雷雨都唔驚啊！拍嗰片咧，開頭咧嗰啲音樂咧又好聽，跟住又拍得靚。蘆荻灣山，哇！有雨點喎，真係。哇！呢度幾靚㗎喎，都真係。南丫島發電廠，靚啊，360度。整條360度先。望晒，雷雨區喺邊啊？冷靜，睇下先。
一人幫我影相。好，喺蘆迪灣山呢支標高柱啊，影咗好耐啦。依家落山，我哋過去明國山嗰邊。由頭先行雷想落雨，玩到而家出太陽，你哋過唔過分啊？真係。其實有達哥喺度就唔使講嘢噶啦。一定係影相行先啊！係啊，頭先呢邊上，出返嚟主徑。頭先我哋喺左手邊呢一邊上嚟嘅，咁我哋沿呢條路就過去明國山嗰邊啦。冇錯啦嘛，師姐。冇啊！你話頭先冇錯係冇錯。呢度先係直路。係啊係啊，呢啲係少少浮沙碎石啦，但係都 OK 嘅。係咪啊？我哋喺呢度，跟住可以選擇前後邊㗎嘛？我記得係。係啦，都要咁樣上，呢度咁樣上。哇！避咗呢條樓梯。即係如果頭先我哋行嗰條石屎路就呢度上返嚟啦，係啊。咁啊呢度上去蘆迪灣山，咁啊要落返嚟行呢邊去靈國山。唔係，我要話俾啲觀眾聽 ，Ricky 畫線係一流嘅，以後都係 Ricky 畫線。啊！俾啲機會，開晒啲樓梯。俾啲機會你哋得唔得啊？你哋接受下啲機會啦。唔使㗎啦，我畫嗰啲線太多樓梯。我哋唔中意行回頭路啊，所以畫條線順住去。同埋頭先如果行石屎路嗰邊上去，就要兜翻轉頭行多好多路。分叉位呢度落去就行下路，兜翻上去呢邊就行山腰呢度過去。其實兩邊路都係一樣啊，都係接合翻前邊。呢個景幾靚，三支煙通。頭先遠處嗰個蘆迪灣山，一步過嚟，有窿冇錯過。梗係啦。唔係影相啊！呢個窿有名堂嘅，一名介紹下啫，佢咪影相。唔係介紹，真係有名堂嘅，影相㗎。係啊。講啊！咦，早啲俾你行先啦！神風洞啊，呢個冇錯，嗰陣時好似啊係日本仔過嚟匿喺度㗎，係啊係啊係啊，係啊，有冇啊？有冇小動物啊？係啊，俾我。神風洞入得去，哇！可以另外一邊出返去㗎喎，睇嚟。我哋行咯，好多蚊㗎喎，冇蚊啊，邊度蚊啊？好多蝙蝠㗎喎，冇。係啊，嗱，你又響，你又響，我睇下有冇金先，哇，好似有蜜蜂喎。至緊要唔好蛇有蛇，可以好入喎。佢兩邊都係岩石嚟嘅，應該就好穩陣嘅。但係唔好啦，冇預入去裏邊嘅。喺度影下相先。
好，出翻去神風洞啊！神風咁水水，行過路過唔好錯過啊嘛！佢應該呢個窿仲可以通過去其他地方啊！以前啲聽聞啊，神風敢死隊啊，就喺度匿入去嘅。龍迪灣啱啊，冇錯。有洗手間喎。係啊，有啊。如果頭先我哋行下路，咪呢度上嚟咯。係啊。係咯。咁啊，索罟灣呢度過。南丫青年營，咦有得玩啲障礙賽喎喂！射箭啊，見唔到啊，射箭嗰度。公咧，阿公咧，公佢收埋啦，你未俾錢。係啊。公唔俾喺度啊，你玩啊，你真係想啊，幾清醒。梗係咯。呢邊又冇放工，嗰邊又淨係得箭。有啲工冇咗喎，冇得玩喎。俾錢就有咯，俾錢即得。係咪我哋一跨過呢條欄就依人即刻出嚟問？後邊有 B 落訂時間應該。有錢。後邊。慢慢行上去啊。哇！呢個峽谷嚟嘅喎。係喎。嗱，我哋咧要兜過去，去到前面嗰度嗰個屋仔嗰度，跟住側邊有條斜路上去就係靈覺山。如果唔係就行翻出去大街。我哋要行翻去對面喎。係啊，咪係咯，師姐呢啲梗係一有靚景，完全人都唔見埋㗎啦。嚟啊，就係呢個，哇！明嘅啦。無敵靚景啊！呢個哇！呢度咁樣望落去都靚啊！呢度。大石聚谷啊，就係嗰個石啊！好唔好就自己諗啊！拉屎都唔放過啊！行到過嚟個艇啦，仲有一段路啊，兜過去啊！蘆蘇城，買下茶果食下。完成，出返嚟天后廟啦！完成第一個打卡點。阿師姐咧好貪心啊，仲話要上埋去靈覺山啊！嘢又未食喎，大家已經冇晒力啦。啊！食咗嘢你又心思思想。山常在嘅，咪係咯，我哋行咗6K 噶啦。你哋打個卡。你唔記得咗？你話行6K 啊？碌一多6K 就出事噶啦。我哋而家就唔好理啦，去食個嘢先。食完嘢先至再講。今日我哋去咗2個目的地啊，一個就係風車，將會拆卸嘅風車；第二個就係蘆迪灣山啊，山人100。我哋大家都唔夠膽講嘢。而家冇力咁快門。嗱，聽到未啊？冇力咁快門添啊，師姐。唉。我哋揾嘢食咗先，食完嘢再講啊！睇下跟阿師姐繼續行上靈覺山啦，定係坐船走人啊？好肚餓。